吉祥結做完啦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咧就係呢個如意結。咁我哋換個方式，係咁我哋留意下啦。咁我哋呢次咧就唔用吉針，我哋咧預留大概係一節半嘅手指位左右，夾住，用食指同埋中指夾住，咁然後咧中指、無名指又夾住，拇指同食指又夾住，大概3條係差唔多長度。跟住咧抌落嚟呢2條，用手指尾撳住，將嗰個尾端放上去，要喺呢條線嘅左邊，將呢條線夾去中指、食指嗰條，又換咗交叉換返呢條線落嚟，拇指夾住，將剩返嘅呢個圈放落去尾指呢度出返嚟，唔好放手，慢慢調整返。而家係調整嘅時候，咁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還原返去，慢慢調整，就還原返去頭先吉祥結嘅第一個底，而家未曾調整完，要調整住先。好啦，調整到去第一個底，但係而家我哋唔反轉做喎，我哋仍然喺呢個面。做返頭先吉祥結嘅步驟，呢度要留鬆少少，留返個圈，右搭左，上搭下，左去右，然後穿返過去，然後又調整啦。而家又係調整嘅時候啦，我哋掹返靚佢啦。我哋調整到去現在嘅狀態，你會發現吉祥結同埋如意結好相似，非常非常相似。咁佢哋嘅分別喺邊度呢？分別就係多咗4個圈，1、2、3、4。咁呢幾個圈有咩用呢？原來咧，我哋就要喺呢度將佢掹大啲，掹出嚟，當4個圈都掹咗出嚟，調整狀態之後咧，就會變成咁樣啦。